你而家聽緊嘅呢係原網台，我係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綠色心靈力量嘅主持周小祥。好簡單啦，當然我哋可以就係話有時間就去個大自然裏邊，我哋除咗個鞋啊，喺嗰啲草地啊，或者喺嗰個樹林嘅之間嗰度呢，行走下咁樣呢，就可以做到個接地氣。咁當然，但係城市人工作咁繁忙嘅時候呢，其實而家市面上呢已經係有一啲接地氣嘅產品呢。咁喺我哋嘅健康店呢，已經一路呢有好多嘅客人呢，就係買咗翻去屋企度呢，就每一日都可以接受到呢個接地氣嘅治療啦。包括咗有啲就係好簡單嘅一張嘅床墊啦，咁你只係好似一張床單咁啊。頭先醫生都有提過啦，去出去加拿大嘅時候咧都可以攜帶埋嘅，咁就鋪咗喺個床面嗰度咁樣，咁你每一晚你一定會瞓覺啦，你一定會休息嘅時候呢，咁就可以做到呢個治療啦，唔需要話呢係每一日又繁忙之餘呢，成日又要花時間走去郊外嘅地方咁仲有一啲呢，就係一塊pad 一塊墊咁嘅，咁可以咧喺你即係翻工嘅時候喺 office 度放喺地嗰度，你個腳接又得，或者係擺喺你嗰個嘅電腦啊 keyboard， 因為而家大部分人嘅工作咧都不離個電腦噶啦，咁可以擺喺度嘅時候咧，咁你接觸到咧就已經係可以接受到呢個接地氣嗰個嘅治療噶啦。咁頭先提過嗰啲嘅接地氣產品咧，可以喺我哋綠創意嘅健康店可以買到噶啦。綠創意嘅地址係喺銅鑼灣渣甸街54號富盛商業大廈2樓，我哋嘅聯絡電話係28824848，開放嘅時間逢星期一至星期五上晝10點至夜晚7點，星期六係上晝10點至下午嘅5點嘅，歡迎大家到嚟參觀。以下節目內容純屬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Hello， 大家好，歡迎收聽自然療法與你啊！我係你今集嘅主持。喂，今集咧錄音室好熱鬧啊！因為除咗袁醫生之外咧，我哋仲有一位拍檔咧，阿 Patrick 喎，係咪啊？係，大家好，我係 Patrick， 係大家好。係，哇，真係好開心，係啦，好開心，好難得咧，可以喺呢一度同大家分享一啲咧，你出邊聽唔到啲嗰啲醫療信息啦，我哋真係要知多啲，醒啲，同袁醫生學習多啲嘢。今集咧，我哋咧想講咳喎，係咪啊，袁醫生？因為咧而家咧天氣咧好乾燥啦，係咪又轉凍啦？咁香港真係好多人咳啦，有啲真係咳得好犀利。其實真係可大可小啊，係咪？有啲人咧係一咳咧可以咳成幾個月啊，甚至咳到喘晒氣咁樣噶。咁其實想請教袁醫生咧，咁我哋自然療法咧有咩方法可以處理咳呢個問題咧？嗱，其實咧天氣一變啦，係每年到冬天咧。咁大家都聽見好多人咧就話成日咳個不停啊，或者咳到夜晚都瞓唔到覺啊咁點解我哋今日會講即係應節啦嚇，應嘅天氣啦咁樣。咁我頭先喺電梯啱上嚟嘅時候咧，嚟呢個播音室咧，咁我遇到個朋友咁佢就即係同我講我想去錄音咁樣。咁我今次咧就講咳咁，佢即刻係啊，佢即係講係啊，我最近呢幾排咧咳到咧瞓唔到覺啊，晚晚瞓唔到覺啊咁即係你都睇到咧，其實咳係一個好常遇到嘅問題，尤其是香港嚇。咁好多人咧都係周期性㗎啦，每年咧到時到後咧，咁佢會咳幾個月啦。咁年紀大嘅人咳得犀利咧就好危險嘅嚇，可能會咳到肺炎啊。有啲細蚊仔好多時候咧咳到哮喘出嚟嘅。好啦，咁所以我哋都係時候咧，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啦，即係咳係一回咩嘅事啦，同埋我應該點樣處理啦咁。身體永遠咧係幫自己嘅，我同大家都講咗好多次㗎啦。咁當我哋上呼吸系統受到刺激啊或者感染咧，咁我哋第一件事咧，我哋就會點咧？係將佢嗱嗱聲咳佢出嚟啦咁所以咧咳咧可以話咧係一種保護嘅機制啦。咁身體咧企圖將嗰啲細菌啊、病毒啊、塵埃啊或者啲花粉啊，將佢清走佢咁樣。咁如果深啲嘅咳咧，可能將個肺啊、喉裏邊嗰啲刺激物質啊或者嗰啲黏液啊，咁都將佢清咗出嚟嘅。咁有啲係乾咳嚇，有啲係即係有所謂痰咳啦。其實痰咳意思即係話咧，身體咧係不斷咧係用啲液體咧分泌出去嘅液體咧，連嗰個呼吸器度啊，
方面咧都即係洗埋佢出嚟咁樣樣啦。咁所以有時會有痰會出現嘅。咁出現咳咧，當然咧常見咧就係上呼吸系統感染啦，譬如耳鼻喉啊受到感染咧，咁通常咧就會伴有呢種咁嘅咳嘅。咁亦都好多時候咧咳咧可能咧同嗰個細菌咧或者嗰個病毒感染有關。咁亦都有時候咧係個支氣管炎啊，或者嗰個咽喉炎啊，甚至乎咧嗰個肺炎咧，或者有一種叫做哮啦 cough 啊，即係比較細蚊仔比較容易常見嘅。咁又未去到哮喘，即係未去到百日咳嘅。總之係一種好大聲嘅，我嘅英文叫做 cough， 係咪？即係好明顯嘅好大聲嘅呢種咁嘅小朋友出現嘅咳嘅咁。咁但係好多時候咧咳咧，可能啲人聞到一啲刺激嘅物質啦，譬如塵埃啊，或者化學嗰啲氣味啊，或者簡單嚟講啦係煙啦，係咪？煙味咧都會導致人咳啦。咁仲有一種常遇到嘅咳咧，係同食物敏感有關嘅。好多時候咧，有啲人食到啲容易惹痰嘅食物啊，或者食到啲燒烤啊。最近咧呢個冬天季節咧，好多人中意去燒烤啊咁之後咧就發現咧咳得好辛苦嘅。咁亦都可能係因為嗰個環境嗰啲嗰個敏感物質啦，譬如花粉啊、red weed 啊，即係呢類嘅呢個時候咧，咁可能會比較多啲啦。咁亦都導致嘅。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冇嘢嘅，只不過佢聞到凍空氣啊，或者聞到熱嘅空氣，有時朝頭早起身係嘛，一撫嗰張被咧就咳一輪啊。好多時啲小朋友都會咁嘅。咁即係呢種情況咧係只不過因為佢對空氣嘅改變嘅敏感咁樣樣。好啦，咁如果有啲人嘅咳咧，就或者持續性嘅咳咧，可能同情緒都有關嘅。咁有時我都要睇下咧，係咪有啲咳咧係因為佢情緒嘅因素啊，有細蚊仔唔開心啊，或者要上課啊、讀書啊，或者有好多人憤怒啊，即係其他嘅情緒都係一個要可能會導致嘅咁樣樣。咁亦都有人啲咳咧，就因為咧係嗰個胃酸倒流啦，係咪咁走出嚟即係反芻啦，咁咧就令到嗰個喉嚨嗰度咧食道咧就有一啲咁嘅酸酸澀澀嘅感覺咧，係從而刺激得到嘅。咁所以呢種亦都係一種咳嘅因素嚟嘅。咁仲有啲咳咧就可能同我哋啲藥物有關啦，好多人食好多西藥啊咁其中呢有啲西藥嘅副作用咧會導致咧係長期會咳嘅咁。咁有啲又話食咗西藥，有啲可以食咳水啊止咳，但係食完佢咪仲咳咪仲辛苦。嗱咁有啲即係我所講嘅容易啦，即係我哋所知嗰啲西藥咧會導致咳咧，譬如有啲人咧係食緊啲血壓藥嘅，咁有幾類嘅血壓藥啦，其中一個叫做Vasotec 啦嗰個咁或者一種叫做Capotan 咧，即係呢兩類嘅即係血壓藥咧，其實咧都發現咧係可以導致咧係慢性長期咳嘅咁。咁即係所以即係睇你有啲即係要考慮多方面啦嚇，譬如年紀大嘅人，咁佢可能有心臟有問題嘅咁。咁當然啦，心臟衰弱咧，我哋叫心肺力唔夠咧，亦都會導致咳嚇。咁嗰種咳咧好多時候咧會痰好多嘅，佢好辛苦嘅，唞氣都好辛苦嘅咁。咁啲人好可能已經食緊好多啲有高血壓啦，咁食緊啲高血壓藥咧，咁你發現咧原來佢個咳咧，其中一個原因咧，都係同嗰個高血壓藥有關嘅。咁所以我哋考慮嘅要好多方面嘅咁樣。咁當然咧視乎咳啦，咁好種唔同嘅形式啦，有啲好鬼死大聲嘅，有啲咳到作嘔嘅，有啲咳咧咳到嘅聲音好即係好尖嘅嚇，有啲好沙嘅，有啲好似肺咁樣嘅咳。咁有啲咳咧啲痰多到咧，好似佢即係好似啷住啲痰咳嘅咁。咁即係有啲人咳到喘啊，有啲咳到冇晒氣啊，咁有啲人咧一唞氣就咳咁樣。其實咳嘅形式好多種嚇，咁即係喺我哋處理嗰方面咧，我哋係需要即係有好多時候我哋都要考慮埋嚇，即係嗰種每種咳嘅形狀係點樣。我覺得最辛苦咧係半夜咧，佢咳醒咗，突然間痕個喉嚨係。係啊。唔知點解突然間佢又痕我，一唞冇事嘅喎，係夜晚先有事。咁有種咳係咁嘅，有種咳咧啲病人都成日咁講啦，佢一瞓低冇幾耐，佢就咳㗎啦。有啲細蚊仔唔使一瞓低就即刻就咳嚟啦，咁冇辦法啦，咁唯有坐起身咯。咁成晚坐起身，你可以想像得到係咪？即係會令到好攰啊咁樣。咁所以即係咳嘅嘢咧，即係可以可大可小嚇。有陣時導致你瞓唔到覺，一個好大問題啦。咁亦都有啲人咳咧，咳到周身冤痛啦，咳到心口痛啦，有啲咳到個腹部啲肌肉都抽到痛啦咁。咁即係咳嘅即係影響其實係即係可大可小嘅。咁如果長期咳唔處理咧，好明顯啦，你個呼吸道咧都會有發炎啦，會有即係會有損害嘅咁樣。咁有啲咳咧就突然突發咳，係細路仔咧，尤其是即係你感覺上冇乜
冇乜理由會咳咧？咁好可能佢吞咗啲嘢嘅，吞咗啲外來嘅物體啊咁樣，咁亦都會導致。咁所以呢種咳咧，當然咧我哋就好少見到嘅。咁但係有陣時候咧，我哋都要留意下佢，即係佢好人好事冇事，又冇乜傷風過，係咪？又冇乜發燒，咁突然之間會咳咁亦都有機會咧，佢可能細蚊仔咧係吞咗啲嘢落去啦，咁塞即係嚟到塞住咗咁樣嘅。咁有啲情況咧，咳咧就好可能咧係代表咧有啲好嚴，即係好即係嚴重嘅病就快出現啦咁樣。咁有陣時候咧咳下，即係睇到細蚊仔哮喘啦，係嘅。佢話我唔可以，佢細蚊仔唔可以俾佢傷風嘅，因為佢一傷風之後咧冇幾耐咧就咳到咧就直情呼吸都有困難啊，咁咳到咧直情係哮喘發作咁樣。咁呢種情況之後幾緊要嘅嚇，即係嗱聲要去處理嘅。咁我亦都喺我過去亦都好多遇到呢類嘅病人啦。咁有陣時都係點算好咧？咁你知道啦，哮喘嘅而家近年嚟咧，有啲人係死喺哮喘嘅，係早年咧係從來冇人死喺哮喘嘅。咁我同大家都分享過啦，其實好多人咧係死喺啲哮喘藥嗰度嘅，係唔係哮喘本身導致佢死亡？喺70年代咧，呢個資料被發現之後咧，喺外國好多人咧就開始咧就唔肯用嗰啲唔肯用啲西藥去醫哮喘嘅。咁因為哮喘有陣時撳得嚟咧，有一種我叫做 paradoxical reaction， 即係一個好相反嘅反應嘅。本來咧你就幫佢希望佢嚟到擴張嗰個氣管啦，咁但係咧結果咧佢就令到血管咧係好多分泌好多液體啦，令到成個氣管咧係塞住晒嘅咁。咁好多人咧都係因為哮喘藥咧係用得太犀利啦，係導致咧係哮喘咧係窒息而死亡㗎咁。咁所以我都好多病人都即係嚟親揾我哋啲病人咧，都有呢方面嘅經驗啦。咁當然啦，大部分咧都係用緊西藥啊，都唔得啊，細蚊仔仍然都係少嘢又會喘起嚟啊。咁點算好咧？尤其喺夜晚黑係咪好多細蚊仔嗰啲所謂哮喘係半夜三更發作嘅？咁我亦都唔希望啲病人半夜三更打電話俾我啦。咁即係，從小我都冇咩半夜三更先發作特別多。有時間性嘅，即係有啲所謂中醫都有考慮啦。有啲係即係寒涼嘅咳啦，咁啊會半夜三更容易出現啦。咁即係每一個人都有佢個生命時鐘嘅。咁我哋喺同療法咧，我哋都好考慮嘅。譬如4點鐘咳啦，3點鐘咳啦，5點鐘咳咧，其實我哋都係好多方面咧，我哋都要考慮到嘅。好啦，咁萬一咧有啲小朋友啦或者大人都好啦，佢會咳到呢喘咧，咁有啲咩做得？尤其是半夜三更咧，咁我通常咧我哋教佢咧，其實同大家都分享過好幾次噶啦，就係飲咩咧？飲滾水。飲滾水。OK， 連飲3杯滾水，咁甚至乎咧就可攞啲熱毛巾咧係敷背脊嚇，咁嚟到即係將個身體咧嗰個補充水分啦嚇，咁樣處理呢類咁樣嘅咳咁樣嘅。暖水袋得唔得㗎？暖水袋都可以嘅，但係因為咧你可以咁嘅攞個毛巾啦，濕咗啲熱水啦，即係稍為扭乾啦，唔好俾佢滴啦，係咪？咁敷住背脊之後咧，如果你加埋嗰個暖水袋咧，係咪更加嗰個熱度更加加強咗咯？咁我知道咧。好多時候啲哮喘咧都係因為我哋身體缺水，咁要補充水分咧，係熱水咧係有效過凍水嘅。咁好多人一做咗運動之後咧，周身熱辣辣啦、出汗啦，咁啊中意飲凍水咧，其實個效果冇咁好嘅。如果你嗰陣時候咧，你反而咧飲啲熱水咧，你個止渴嗰個效果係更加好啲嘅。即係唔好諗住咧就貪方便。諗住嘅人咁熱，不如飲啲凍嘢啦咁樣。咁所以多就係咁一般直覺性啦，直覺性係啦，咁熱啦，係啦，咁啊攞啲咁樣以為會好啲。咁其實咧就喺醫學上咧、生理學上咧，我哋發現咧其實就啱相反嘅。反而咧飲熱水仲更加好嘅。咁當然啦，有陣時有啲咳咧，咳得犀利嗰啲咳咧，就有埋其他發燒啊、攰啊，或者呼吸困難啊，甚至後尾成為嗰個肺炎都會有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咳嗰陣時咳出血啦，咁簡單啲可能嗰個喉嚨嗰啲咳損咗啫，係咪？咁但係嚴重啲咧，咳咧好可能係肺癆咯，甚至乎咧係嗰個係即係有瘤腫有可能有肺癌啊之類咯。咁所以任何嘅咳咧，如果係持續得好耐都好啦，咁都開始咧就要揾個醫生係去睇下嘅。咁因為咧佢嗰個即係我頭先所講啦，起因係好多係咪？咁但係當然啦，我哋香港人咧都唔係話冇醫生睇㗎啦，有乜事都睇醫生，有乜事睇醫生咧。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咧睇嚟睇去咧都係唔得嘅，都係
都係俾啲西藥你食，但係其實又冇用㗎喎。我發覺最尾反而其實仲麻煩好多時嘅狀態就係漚好咁樣啊，正所謂。係啊，但係其實如果咁啦，係咪即係食物方面都可以幫到手嘅咧？我哋平時嗱，當然食物係一個好有幫助啦，咁樣咁但係即係一般人咧都係即係試過所謂先用西藥去搞佢啦，咁西藥咧大致上咧都係用嗰啲 codeine 嗰類嘅一種 narcotic 嘅，咁 codeine 你知道咧，佢係可以咧係一種可以抑制嘅，就將你個腦袋咧，將嗰個咳個信息咧，就係即係關咗佢嘅咁。咁但係呢種嘢嘅個副作用好大嘅。咁包括咧就個人暈暈頓頓啦，好昏睡啦，同埋便秘啦。咁仲有咧長期食呢啲又含有 codeine 嘅咳藥水咧，會上癮嘅嚇。咁仲有一種嘅常見嘅止咳啦，所謂 suppress 嘅咳啦。咁好多咧係嗰個即係 over the counter 啦，係即係喺嗰個。個市面咧，個藥房都自己可以買到啦，就含有一種叫做dextromethorphan 嚇，咁DM。如果你睇個 label 咧，上面有 DM 咧，咁佢基本上咧就係含有呢種嘅成分嘅。咁點解咧？佢又代替咗 codeine 啦，因為 codeine 咧係會有上癮嘅。咁佢諗住咧用 dextromethorphan 咧，呢個咧就起碼咧就唔會有。唔會有即係唔會上癮啦，咁同埋咧就基本上咧佢嗰個即係嗰個副作用都比較少啲嘅。咁即係西藥呢方面都好多人都會用啦，即係香港人唔會用㗎，但係好明顯啦，大家都試過晒啊咁。咁當然有啲係食喉糖啦，有不同嘅成分嘅喉糖啦。咁有啲喉糖咧就譬如有時呢啲乾咳啦，好即係好鞋啊咁樣。咁好似食啲喉糖咧，好似可以舒緩啲咁樣。咁好啦，咁天日頭先問啦，咁即係食物嗰方面咧，因為好多人都知道嘅，食多啲煎炸食物啊，或者飲咗啲牛奶類嘅食物咧，係好惹痰嘅。咁所以如果我哋遇到一個一個病人咧，尤其是後生啲嘅或者細路仔啦，咁佢哋就成日就話佢傷風咁樣，成日傷風咳。咁我知道啦，你知道咧，傷風嘅嘢咧，就一般嚟講咧係自己會好嘅，一個星期到啦，即係一般嘅平均一般人嘅體質咧，一個星期得傷風自己會過嘅。咁但係如果係身體弱嗰啲咧，就2個星期到啦。咁但係應該就唔會咧，就係即係持續好耐嘅。有啲人嘅呼吸系統嗰啲症狀咧，係即係持續咁不斷咁發生嘅。咁即係1個月咧，可能每個月都會即係唔停咁樣啦。咁成年都有嘅。咁呢啲好明顯咧，唔係一般嘅傷風啦，亦都唔會一般嘅感染啦。一般嘅感染身體咧，一定有辦法咧係即係處理咗佢嘅。咁遇到呢啲咁樣嘅長期嘅即係唔停嗰啲咳咧，咁我哋會考慮咧食物敏感方面嚇，即係有惹痰嘅食物，有細路仔啦。你見到佢咧成日就話自己傷風嘅，媽咪話成日傷風，我話肯定咧佢唔會係傷風，佢係啲食物敏感。咁最容易導致食物敏感咧就係嗰啲牛乳類嘅食物啦，譬如牛奶啊、芝士啊、雪糕啊，即係呢啲叫做惹痰啦嚇，中醫所謂叫做惹痰嘅食物啦。咁有啲人對煎炸嘅食物都會出現呢個問題嘅。咁如果真係遇到呢啲情況，簡單啲咧，可以嘗試下咧飲多啲暖水啦嚇，濕溫水或者暖水啦，起碼將嗰個痰嗰度咧，即係可以化一化痰啦。咁亦都可以飲啲熱湯啦嚇，飲熱嘅雞湯又好，或者用飲啲洋葱湯咧，即係呢啲喺一個食療嗰方面咧，大家都可以做得到嘅。OK。咁如果係咁咧，會唔會有其他譬如營養補充劑方面咧，又可唔可以幫到手咧？係啦，咁你睇到啦，而家今時今日咧，大家都即係好多人都會用啲不同嘅營養補充劑啦。咁大家喺市面成日睇到嗰啲所謂啲喉糖啦，通常係含有維他命 C 係嘛，或者 C 雜嘅。咁我知道咧，維他命 C 咧，起碼咧係抗炎啦，幫助你嗰個感染啦。咁好多人咧就會食啲即係呢啲咁嘅所謂含有維他命 C 啊，或者含有鋅。因為鋅咧可以加強你免疫嗰個能力嘅。咁有啲人會即係用呢啲喉糖啦。咁你可能每個鐘頭咁樣咁咧每個鐘頭食少少食翻佢1粒咁樣，咁即係好普遍嘅。咁但仲有一樣嘢咧，我哋喺自然醫療咧都會考慮得到咧，即係有啲人咧嘅咳咧就係因為佢個腎上腺弱呢啲腎上腺係打鬥嘅腺體嚟嘅。如果發現咧佢成日好攰啊，咁亦都可能有其他嘅伴症，就譬如好容易暈啊，一起身啊，踎低起身咧就會暈一暈啊。咁呢啲都係代表呢個腎上腺比較弱嘅。
咁我哋營養補充劑方面咧，我哋當然啦，我哋就會用一啲即係腎上腺嗰個即係以形補形啦嚇，咁亦都有啲營養嘅工具咧，就食翻咧係腎上腺素嗰啲腺體嗰啲咁嘅產品，當然唔係講個荷爾蒙嚇，咁用佢嘅食物嚟到補充嘅。咁即係呢個喺我哋嗰個一般嘅即係用維他命食療嗰方面啦。咁但其實咧，大部分咧，大家喺市面啊，或者健康店啊，或者藥房咧揾得到嗰啲所謂天然啲嘅啲處理咧，多數都係草藥嘅，係嘛？有個草藥嘅咁。咁我曾經講及咧，腎上腺素低係其中一個導致啲人成日咳嘅原因啦。咁我哋知道有一種好簡單嘅嘅草藥啦，亦都草藥亦都係一種食物性嘅草藥啦，就係咩係 licorice 啦。licorice 係甘草嚇，咁喺中醫嚟講好常用嘅。中醫嚟講甘草係和中嘅，咁好多時候咧都乜嘢都加少少甘草嘅。咁但係喺西方醫療咧，我哋就咁用個甘草嚟到沖茶又好，嚟到即係舒緩個喉嚨嗰啲不適啊咁。但甘草咧亦都有少少咧會提升你嘅血壓嘅。咁有種情況咧，我都用嚟咧係幫助我哋嘅腎上腺素即係補翻嘅腎上腺素。咁當然咧長用咧都要小心啲。尤其是有高血壓嘅人咧，咁就唔應該用甘草我講嘅呢種嘅草藥啦。咁仲有一種咧就係 marshmallow roots 啦嗰啲藥蜀葵啦 marshmallow， 你知道 marshmallow 啦，棉花糖啦，係咪？咁同埋有一個叫 slippery elm 啦 ，slippery elm 咧係個赤魚皮啦。咁呢啲係一個好典型嘅喺西方嘅西草藥裏邊咧，係差唔多呢個最常見嘅即係嗰個草嘅草藥嚟嘅，係幫助咧係喉嚨呼吸系統嗰啲方面嘅。尤其是咧，當你啲人咧係有啲所謂乾咳呢方面咧，咁就用呢啲嚟到沖茶啦，一日沖佢3次，然後一日3次咁樣，咁就可能沖佢一輪幾日之後咧，係啦3、4日、5日度咧，應該都可以幫助到噶啦。咁仲有一個簡單咧就係薄荷糖啦，係咪？即係好多人呢個下意識都有啦。咁我哋有時啲香港人咧會用嗰啲台灣嗰啲金嗰啲咁樣嘅甘草，嗰啲甘草嗰啲果實咁切咁樣。咁呢啲都係一種舒緩嘅。咁其實嗰個成分咧都係覺得 menthol 樟腦即係呢方面嗰個peppermint 呢樣嘢啦。薄荷葉嗰啲。薄荷葉呢方面嚟到沖茶或者做呢啲薄荷糖咁樣啦。咁仲有啲咧就係我哋叫做毛蕊花咁樣嚇。毛絨花個呢個叫 mullein 都係舒緩嘅。我哋有陣時啲 mullein 咧，我哋製造啲mullein 嗰啲油咧，係幫助舒緩嘅耳仔中耳炎呢方面嗰個功用啦。咁尤其對肺同埋即係喉嚨啦，尤其是早期咳嘅早期咧，可以飲翻啲 mullein tea 嚟到沖茶飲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亦都有一種叫做北美防風 Osha roots 咁樣，有一種香薰好重嘅一種嘅植物根部植物啦。咁亦都幫助咧係清嗰個肺啦，亦都對啲乾咳嗰方面咧係非常之好嘅。咁亦都係啦，遇到呢啲情況之下，如果你屬於乾咳咧，可以考慮咧用埋呢個嘅 Osha roots 啦，北美防風。咁亦都有一種茶包咧係用 sage 同埋 thyme 啦。即係歐丹參sage 歐丹參啦，同埋嗰個百里香，咁呢個亦都係常見㗎啦亦都幫助你咧係肺部咧係驅除呢啲咁樣嘅積累嗰啲痰啦，就可以化痰嘅方面啦。咁亦都有啲人咧咳得嚟咧，可能又便秘咯。咁點樣咧？咁飲啲蘆薈汁啦，大家知道啦，蘆薈有少少輕瀉作用嘅，亦都舒緩作用嘅。咁如果遇到呢個情況之下咧，一日飲翻飲幾杯即係飲1/4杯嘅蘆薈汁啦，一日飲3次咁嚟到幫助亦都幫助埋嗰個便秘呢個問題嘅。好啦，如果你咳咧，就今次唔係便秘喎，你跟住咳咧係肚瀉咁樣啦。咁我哋就用咧另外一隻叫做 lung wort。lung wort 咧係維他命 C 好豐富啦，有少少收斂嘅功能嘅。呢隻咁嘅草藥咧，咁可以有時咧，你可以用即係如果係出現有便秘嗰啲問題咧，用 lung wort 啦。如果出現有便秘問題咧，就用蘆薈啦。如果出現咧肚瀉咧輕瀉咧，就用嗰個 lung wort 啦。咁呢啲係一種。即係喺草藥方面咧，喺西方草藥咧係好經常用嘅。咁大家知道啦，而家
啲人咧好多而家好興香薰啦，係咪？咁有時點下啲香薰燈啦，咁相信大家都諗到個桉樹啦、eucalyptus 啦、sage 啦、rosemary 啦，同埋 peppermint 啦，呢啲都係幫助啲即係呼吸系統嘅。咁簡單啲嚟講咧，就可以滴少少落嗰個嗰個即係當茶油咁樣啦。咁搽喺喉嚨嗰方面都可以用嘅。咁亦都有啲人咧就用啲滴幾滴啲嗰啲溫水暖水嗰度咧，當一種吸嗰啲水蒸氣呢啲嘅工具咯嚇。咁所以即係香薰油咧，我相信香港咧喺市面上都係好容易買得到。係啊，比較普遍。係喎，咁如果喺生活方面咧，有咩方法可以處理同埋預防？就好明顯咯，係咪？如果有啲人咧係自己明知咧凍風好容易吹親啊，或者温度嘅即係嗰個轉變啦，咁當然啦喺出邊即係小心啲啦，衣着嗰方面小心啲啦。咁同埋咧就幫助我哋嘅嗰個呼吸道裏邊咧，就即係唔好咁乾燥啦。咁記住咧係多啲飲水啦。咁又避免嗰啲環境方面嘅即係刺激物質啦，係咪？同埋食物嗰方面啦。飲啲蜜糖會好啲蜜糖水係肯定係蜜糖水亦都好有幫，好好嘅。蜜糖水起碼佢滋潤嘅成分好嘅。有啲 Manuka honey 咧已經喺外國已經做咗好多呢方面嘅研究嘅。咁當然啦，然後避免個二手煙啦，即係個環境方面咧，即係大家都可能都即係有啲好敏感咁要避免呢啲咁樣嘅場合咯，係咪？好啊，咁咧有啲人咧就話川貝好好喎，其實想請教下醫生，川貝幫唔幫到咳？呢啲係中藥方面亦都好多啲工具嘅。有時有啲人咧係可能即係有啲即係長期嘅咳啦，或者咳到咧喘呢方面都係咯，係咪？好啊，咁哇，好啊，咁我哋跟住咧，不如 break 一陣啦，轉頭翻嚟咧，我哋繼續講咳呢個問題嘅。係啦。綠創意健康店係一間最多元化選擇嘅健康店，提供2000多種不同種類嘅健康食品同飲品、環保家居及個人用品、健康產品、營養補充劑、一系列健康書籍等等。綠創意健康店電話28824848，網址3個W.healthshop.com.hk。自然療法與你呢個節目係由大康自然健康中心贊助。好，我哋翻嚟繼續自然療法與你講咳呢個問題㗎。係，但係袁醫生啊，其實而家咧好多人都話佢都試過好多方法㗎咯，西醫啊、中醫啊、成藥啊，同埋頭先有啲譬如嗰啲草藥啊方法都試過晒，都仲係搞唔掂，仲係繼續咳，好辛苦喎。咁仲有啲咩辦法咧？我哋咁其實咧喺我哋嘅工作裏邊啦，因為好多人都係㗎啦。即係頭先我所講一樣嘢咧，其實係喺好多人嘅坊間咧，好多人都知道嘅。咁好多啲即係所謂健康店有好多啲咳即係咳藥水啦，所謂草藥咳藥水咧，其實呢啲成分都係即係包括喺度嘅。咁但係始終咧，我哋仍然有好多香港人咧，就係都係遇到咳咧，都係困擾得好犀利嘅。咁即係當然啦，我哋暫時咧未都聽過啲人話咳一年咁一年，然後4季都咳咁都比較少啲。咁就算你冬天咳或者每個月都咳一段長嘅時間，咁其實都係辛苦嘅，都要又影響工作，又影響睡眠。咁所以咧，其實講真嚟講咧，雖然我頭先講好多啲工具啦，咁但係喺我診所裏邊咧，當我遇到啲咳嘅病人咧，其實大致上咧，佢哋多數都試過晒呢啲工具噶啦，都未得咁點算好咧？咁當然啦，最後嘅殺手鐧係咩咧？就係同類療法啦，係啦，喺同類療法啦。咁喺我哋同類療法嘅行頭啦所謂咁講啦大家都講咧，如果一個醫生咧能夠醫咳醫得好犀利，即係好叻咧，咁呢個醫生嘅同類療法嘅醫術咧，一定好精鋭噶啦咁樣。咁點解咁講咧？咁你知道咧？同我哋療法嘅用藥配藥咧，係要好精細嘅，係要好獨身訂做嘅，即係唔係話你咳乾咳、大聲咳、細聲咳，
咁就可以配到藥嘅嚇，咁其實就係唔得嘅。咁如果我有時遇到啲病人咧，如果佢萬一下即係佢嚟到，咁佢好急嘅，我亦都可能咧當時咧就花唔到多啲時間去了解佢個病徵咧，咁我都會用啲草藥嘅。如果佢未試過啊，即係佢嗰啲工具未試過嘅，咁我都會用啲方法嚟到幫佢舒緩下先啦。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聽佢嘅病歷咧，佢所講嘅問題咧係即係好慢性，即係好頑固嘅咳咧，咁我就肯定咧，我一定咧係要花啲時間咧係攞多啲資料嘅咁。咁你話啲咩資料啦？係啦，咁我哋需要咩資料咧？其實我資料考慮嘅地方好多。第一，我睇嗰個佢係屬於邊一類嘅咳先啊？譬如佢一種我哋一種有一種叫做乾咳啦，簡單啦，濕嘅咳啦，有痰嘅咳啦，有啲咳咧就係咧我哋叫做有啲嘢撩撩下嗰種咳嘅，有啲痕啊喉嚨喉定有啲撩撩下咳嘅。咁有啲咳咧我叫 spasmodic 或者 paroxysmal， 即係咧咳一輪或者好似抽筋咁樣咳嘅。咁有啲咳咧就好似叫 hacking 啊。咁咳，咁即係總之我哋都要了解個咳嗰個邊一類啦，咁亦都了解佢咩時間呢？係咪？即係有啲人咳咧就晨早咧一起身就會出現嘅，有啲人咳咧就晚間12點鐘尤其是嘅，有啲人咳咧下晝4點到6點嘅，有啲咳咧就係凌晨3點嘅，有啲5點嘅。咁即係如果我哋能夠知道佢嗰個時間好準確。即係如果啲病人其實唔係好多病人講得出佢最叻就講話我夜晚黑臨瞓多啲啊咁樣，或者夜晚咳多過日頭啊咁。咁但係如果我能夠講到時間咧，咁呢個非常之即係有用嘅資料咁亦都睇個氣候環境啦。佢係咪遇到凍空氣咧？係咪每次冬天先至要出現咧？或者會唔會喺嗰個潮濕嘅地嗰個地牢裏邊出現咧？或者會唔會室內空氣熱咧？或者室外空氣係冰凍咧，或者受到風吹咧，或者因為春天啦，香港回南天咧，或者有啲咳咧係太陽之下曬先咳嘅喎，有啲咳咧就係一褲開個被啊，一換衫啊，亦都會咳嘅。咁所以咧，我哋真係要考慮嗰個天氣嘅因素，即係溫度嘅因素啦。咁第一，第二咧，有啲人會講俾你聽嘅嗱，有隻療劑嘅咳好低嘅，佢係跪喺度祈禱嗰陣時會咳嘅。即係呢個咧係我哋個醫學書裏邊都講到好多次噶啦。咁但係咧，少啲呢個療劑係個墨魚汁Cipria 嗰個療劑咧個證型咧就係跪嗰陣時會咳嘅。咁即係如果你遇到一個或者我聽眾裏邊啦要認識有啲朋友啊咁你睇到咧，佢通常咧就有啲好古怪嘅症狀啊。當佢即係跪喺度嗰陣時會咳嘅。咁呢個就咁當然啦，最常見嘅咳咧，有啲人咧就係即係一瞓低啦、瞓平啦，係咪？一瞓喺張床，有啲就一落床一瞓低就開始嘅，有啲咧瞓到半個鐘頭先開始嘅。咁呢情有啲人咧呢種情況係即係我哋叫做嗰個身體嗰個姿勢係導致嘅。咁有啲人咳咧，有可能咧即係要伸起隻手啊，有啲人咳咧就一定要起身行路。或者咧係坐起身先至可以舒緩得到嘅。咁如果我有啲資料咧係有幫助嘅。咁食物啦係咪？咁簡單有啲人食咗甜嘢啦，即係經常都聽到啦，食到啲甜嘢啊、野痰啊咁樣啦。咁有啲人咧飲酒咯升琴呢個療劑咧係同飲酒有關嘅。如果佢有啲人話我飲咗酒之後咧就出現某個病或者頭痛啊或者諸如此類咧，咩病都好啦，同紅酒啊酒有關嘅咧，或者屬甜嘢有關咧，升下身嗰隻金屬嗰隻療劑好有用嘅。咁所以有陣時候佢睇佢係咪食咗酸嘅嘢啦。有啲人可能飲咗啤酒、飲咗咖啡、飲咗凍飲啦。有啲人咧食咗嘢之後會咳咧，亦都有啲人咧就係 fasting 嗰陣時咳啦。係啊，我啱啱都係咁啊，做咗10日嘅 fasting， 真係咳都好犀利。就係咳足10日啦嘛。係啊，好得意喎，即係日咳夜咳喎。冇錯啦。但係咧，我一做完 fasting 啦，10日完咗之後咧就唔咳啦喎。就唔知啦，咁啊，好特別咯。嗱喺動物療法咧，我就有呢種咁樣嘅症型啦，fasting 嗰陣時咳嘅咁樣。咁當然咧，你有機會就真係符合呢個症型啦你係一斷食就咳嘅。咁亦都有可能咧，你斷食嘅環境係比較涼啦，係咪寒涼啲啦，或者近海灘啊諸如此類啦。咁即係要考慮嘅，即係好多因素咁樣嘅。咁有啲人咧就肚餓會咳喎。有啲人咧就飲牛奶會咳喎，有啲人咧食鹹嘅嘢會咳啊咁樣，有啲人食酸嘅嘢會咳啊，有啲人即係總之咧
即係我哋都，如果我哋能夠攞到食物嘅資料咧，呢個會幫助我哋揾個療劑嘅，因為同個療法嘅咳嘅療劑成幾十隻嘅，50-60隻，簡單閒閒啲50-60隻，咁啊真係要去揾嘅嚇。好啦，咁仲有一個要考慮咧係情緒喎。佢咳嘅時候會點咧？有啲人咳嗰陣時候咧好敏嘅，好憤怒嘅，佢有一種伴有一種咁樣嘅情緒嘅。有啲人咳嗰陣時候咧就好鬼死驚嘅，即係好緊張啊，好似自己有咩大禍臨頭啊呢種咁樣嘅感覺嘅。咁有啲係學生嘅，返學咧就咳㗎啦。我哋叫 student 即係咁咩原因都好啦嚇。咁即係有啲細蚊仔咳咧就好黐身嘅嚇，攬住嘅。咁有啲人咳咧，你同佢傾偈咧，同人講嘢咧，佢就會咳嘅。有啲人咳咧，房間有人就咳㗎啦，房間人走開佢就唔咳㗎啦。咁即係好多啲情緒嘅因素啦嚇會嘅。有啲人咧就諗緊咳就咳㗎啦，唔諗就唔記得咗就唔會咳㗎啦咁所以我亦都有時會考慮呢個因素啦。咁仲有嘅就係外來因素啦，係咪？即係同頭先講嗰個空氣環境都會有嘅。咁其他嘅譬如有人聽到音樂啦，聞到啲氣味啦，或者聽到鋼琴聲啦，或者遇到花粉啦，或者遇到啲硫磺嘅味啦，或者有時咧揩一揩個耳仔啦，或者揩嗰個咽喉啦。咁咧就會咳起嚟嘅，咁亦都有啲咳咧係遇到啲好光猛嘅環境啦，或者光嘅燈啊，或者頭先所講啦，喺個太陽之下都會咳嘅，好刺激。即係有啲療劑咧，好似 Netmer 呢個療劑咧，就喺太陽之下會咳嘅咁。好啦，活動咯喎，係咪？有啲人嘅咳咧就係行上山，行緊上樓梯就會咳；有啲人咳咧就大力呼吸就會咳；有啲人咳咧就刷緊牙嗰陣時會咳；有啲咳咧就眯埋隻眼就會咳。有啲咳咧就喺享受緊性行為嗰陣時你都會咳呢個啊，呢個我暫時都未遇過啦嚇。咁有啲人咳咧就會喺跳舞嗰陣時咳啦，有啲人咳咧係出牙啦，細蚊仔咧出牙啦，或者躍氣咯，用力啊咁，或者然後跑步啊用力啊咁。有啲咳咧就可能係喺度大笑嗰陣時咳啦，咁有啲人咳咧喐動嗰陣時候咳啦，或者跑步嗰陣時候咳啦，即係好多情況。如果你講得出咧，就非常之有用㗎嚇。如果佢話我咳咧就我每次唱歌咁啊咳啦，咁你知道啦嚇。如果唱歌中意唱歌人咧，遇到啲問題真係好頭痛嘅。咁我哋呢個叫做活動，有啲活動情況之下咧係令到你咳咧咁樣樣。好啦，咁我亦都要了解咧佢一種咩感覺啦，係咪？佢一種灼熱嘅感覺咧，或者咧好似覺得好脹嘅感覺咧，或者好鞋嘅感覺咧，或者好似有個頭髮喺度咁撩緊佢嘅感覺咧，或者乾咳咧好似有啲撩下，或者好痕咁樣樣，即係好多不種情況嘅感覺。咁有啲人咳咧，好似覺得咧係有啲異物喺個喉嚨裏邊，咁啊令到佢有呢種咁樣嘅咳嘅感覺。好啦，咁亦都好多時候呢啲咳咧有啲伴症咯喎。我頭先所講啦，便秘啦，係咪？或者係肚屙啦咁樣樣。咁當然咧，好多時候都咳咧都係同嗰個人受寒啦，或者咧係出水痘啦，或者出麻疹啦，咁又發燒啊，或者有啲咳咧係孕婦咳喎。懷孕期間係好容易咳啊咁樣樣，咁即係我哋要了解埋咧係即係有啲咩因素啦，係導致呢個情況出現咯。咁好啦，咁即係你都睇到咧，即係我哋考慮嘅嘢咧，真係實在係好多嘅嚇。咁所以你睇到咧，即係我哋遇到咳嘅時候咧，我哋要考慮嘅嘢咧，唔係咁簡單嘅嚇。咁再俾大家即譬如有啲人咳咧，係咳嗰陣時候咧，覺得有緩暈嘅感覺嘅；有啲人咳咧，個頭咧就好似好充血啊，好脹嘅。咁亦都有啲人咳咧，咳到頭痛，呢個比較常見嚇，即係你咳挫到頭痛。咁但係有啲人咳咧，咳到飆眼淚，都聽過下㗎。都聽過係一定會飆眼。有啲人咳咧，咳到咧流鼻水；有啲人咳到流鼻血喎。有一次係可能嚴重啲咳啦嚇，咳到流鼻血啦咁樣樣。咁有啲人咳咧面都紅晒，有啲人咳咧咳到面都青晒咁樣樣。咁所以咧，即係呢啲亦都係我哋喺處理即係揾咳個療劑嗰陣時候要處理嘅。咁有啲人哋咳咧係咳嗰啲氣味好臭嘅。有啲人咳咧就流口水嘅同時。咁有啲人咳到喉嚨痛啦，或者有啲咳咧咳到作嘔啦，咁想嘔啦，又或者直情咳到冇幾耐，咳到直嘔晒出嚟啦咁。有啲咳到嗰個胃痛啦，咁即係你都睇到咧，即係咳有好多。講起又真係真係好多種喎，咳真係。好啦，真係好仔細。咁仲有一種咳咧，就其實都幾常見嘅，又有似女性啦，係咪？唔使年紀好大嘅，就咳嗰陣時候咧點樣樣啊？就係濕
感濕感幾多嘅嚇，呢個證言都幾多嘅。咁但係仲有一種咧係大便都濕感，咁呢種就比較少嚇，呢種比較少。咁但係咧小便濕感咧係幾常見嘅。好多比較年紀大個有即係生個細蚊仔嗰啲女婦人啦，點解會咁咧？係咪唔夠氣？尷尬咁都係。係啊，淨濕到好犀利都有嘅，有啲人淨要尿片嘅，即係吸嗰陣時候咧，佢淨攞啲尿片包住啦。但係年紀唔係好大嘅啫。有啲係啊，總之當然啦。好後生嗰啲我就少見啦，通常咧都係有生個細蚊仔嗰啲啦，咁就係唔同嘅年紀，即係大少少年紀啦。咁呢個好多時候會出現嘅。咁有時嗰啲人尷尬到咧，佢直情即係賴到濕晒嘅，即係佢仲控制唔到嘅咁樣。咁所以呢度我睇一個我哋要處理嘅證明啦。咁有啲人咳到喉嚨好痛啦，有啲氣管好痛啦。嗰時問佢點痛咧，佢就叫燒熱嗰種痛啦，有好似好揦嗰種痛啦，啲風好似吹嗰啲好揦咁痛啦。咁有啲咳到咧就喘啦，係咪？咳到唞過氣唞唔到氣啦。咁有啲咳到咧胸口咧好似有嘢壓實嘅，有啲咳咧好似隻胸口咧好似胸膛咧有啲箍實嘅。咁有啲咳咧咳到咧就胸口又痛啊，個腹部又痛啊。咁有啲咳咧咳嗰陣時候咧個心跳都好快嘅嚇。咁有啲人咳咧咳到背脊都痛埋嘅。咁當然啦，有啲咳咧就即係咳到醒啦，有啲係直情瞓都瞓唔到啦，係啊，冇辦法瞓啦咁樣。咁所以咧即係真係好多考慮嚇。咁有啲人話咳，我每次咳咧就流飆大汗㗎啦咁樣。嗱，如果我哋喺我哋嗰個遇到一個病人有一個好頑固嘅咳咧，咁我哋真係咧係需要仔細啲、詳細啲嘅資料，就係我頭先所講嗰啲資料咯。咁我先至係有機會咧，係幫佢揾一個係即係啱嘅療劑嘅，係咪？哇！袁醫生真係唔講唔知咧，原來咳咧都有真係咁多種情況㗎喎。其實袁醫生啊，可唔可以咧介紹下咧？具體啲，即係譬如每一隻咳咧有啲咩療劑可以處理嘅咧，同埋佢有啲咩實際嘅症型嘅咧？咁等我哋啲聽眾朋友咧可以試下，即係認出自己嘅療劑啊。咁啊，如果你認出咗，可以自己上嚟大安健康中心買㗎。試下無妨啊，係咪？有冇副作用嘅？如果真係唔得，先再揾阿袁醫生啦，係咪？係啊，我呢個好歡迎㗎聽眾。其實我哋都自從我哋電台開始到都就快10個月到啦，係咪？咁亦都有好多聽眾咁帶啲屋企人嚟到睇病啦。咁有時佢都問我嘅，我係咪呢種型嘅人啊？咁即係都大家都好有興趣，係咪？咁好好啊，係咯，有認識。咁我哋個節目嘅目的咧，都係希望咧係大家咧係有辦法咧，即係幫到自己嘅。係啊，自己幫自己。咁即係我都覺得咧，呢個而家啲個健康問題越嚟越嚴重啦。淨係靠醫生啊，其實係唔夠嘅。我都盡量想辦法自己去幫下自己嘅。咁同個療法咧係咁多種藥裏邊咧，傳統幾百年嚟咧都有好多家庭常用嚇，即係由早期嘅同個療法開始咧，都好多醫生咧就會寫一啲資料啊，或者教育啲病人啊，一般嘅人咧係自己用同個療法去醫自己嘅。咁點解可以我哋咁好放心叫大家咁做咧？因為同個療法嘅好處就係咁樣咧，佢係一種能量嘅工具啦，佢一定係唔會有副作用嘅。咁就算所謂有陣時佢推動身體一種反應咧，咁其實佢都唔係代表係一種藥嘅副作用，只不過佢啟動你身體嘅反應嘅病徵嚟嘅啫，嘅症狀嚟嘅啫。好啦，嗱，同大家分享下幾隻其實有50幾隻嘅，我睇下喺我哋時間可能之內咧，我盡量同大家傾下幾隻啦。咁有啲可能大家會一聽就會明㗎啦。咁第一隻咧係叫 Bryonia 咧係一種草藥，係叫 Wild Hops 啊。咁亦都有啲叫射根啊，咁亦都有叫歐樹芮嚇，我都個字我都唔係好識讀啦嚇。咁總之咧係英文係最緊攞英文啦，因為你買藥咧攞中文咧全世界都買唔到㗎啦。即係呢種呢個嘅呢種同個療法一種係不折不扣嘅係西方嘅醫療工具嚟嘅。咁所以記住 Bryonia Bryonia。記住點樣好啦，咁如果你遇到呢個症型咧，你睇到咧，你基本上咧都唔會 miss 噶啦，係咪？因為咧呢種 Bryonia 嘅咳咧係好痛嘅，周身都痛，成個頭都痛，痛到佢咧個病人咧係揦住個心口，喐都唔敢喐。點解咧？佢發現咧，佢咳嗰陣時候咧，戳親個身體，戳親個頭咧，喐動嘅肋骨咧就痛得好犀利嘅，好尖鋭嘅痛。所以你見到啲Bryonia 個痛咧，你睇佢成個面咧揦埋嘅，瞓喺度咧，喐都唔想喐咁樣嘅。
咁 Brownie 嘅咳咧，都好多時候係乾咳嚇，咁係乾性嘅咳，比較淡，比較少啲嘅。嗯，遇到呢種嘅呢種咁樣嘅咳嗰種樣係咁樣嚇，即係喐都唔敢喐啊，痛到死啊，咳到頭痛啊、肋骨痛啊、心口痛啊、胸膜痛啊，咁同埋好乾咳啊，要飲大啖水咧。呢個係 Brownie 嘅症型嚇。哦，好啦，另外一隻療劑咧係叫 Corsicum。好啦，咁呢隻咧 Corsicum 咧 CAUSTICUM Corsicum。咁我哋翻譯就係到柯性鈉一種 potassium 一個 caustic potash 啊。咁一種我哋叫柯性鈉 potassium 一種礦物鹽嚟嘅。好啦，咁呢種咳嘅症型咧，咳嘅人咧成日咧硬係咧覺得咧喉嚨嗰度咧有少少痰咁撩佢嘅。哦，成日咁棘下咁樣。咁你知道咧，如果你有啲痰撩你咧，你會點啊？你成日想緊。佢又唔係好多啊，少撩你，少少嘅，唔多嘅嚇，即係佢唔係話，佢又唔係乾咳，又唔係話啲痰好多嗰啲咳，佢硬係咧有少少咁樣嘢，上唔到嚟，係啊，上咁啊咳一陣間，咁啊上一陣間啦，咁啊冇幾耐咧又有翻嘅嚇，咁呢種咁樣症型嘅咳咧就係 Corsicum 嘅咳嘅，咁當然 Corsicum 咧可能瞓低嗰陣時候咧會差啲嘅嚇，佢都講過瞓低呢嗰陣時係會差啲嘅。咁同埋咧，可能隻個頭咧向前傾咧，嗰陣時亦都會差啲嘅。但 Corsicum 有好得意喎，佢會中意飲凍水喎。你俾杯凍水佢飲下咧，佢就會好舒服嘅。咁但係咧，佢就硬係覺得咧，哎呀，心口嗰個氣管度咧，喉嚨定咧係梗係有一樣嘢，佢成日要咳佢出嚟，要咳佢出嚟嘅。咁咳咗一陣間又好翻一陣間，跟住冇幾耐咧，又有啦。有感覺到啦，有咁成日咁咳下，咁呢種嘅咳咧係 Corsicum 嘅咳。好啦，第三隻啦 ，Coccus cacti，COCCUS，CACTI，Coccus cacti 咧 ，Coccus cacti 係咩？係一種係仙人掌嚟嘅嚇 ，Coccus cacti。咁呢個嘅療劑嘅症型咧，有時間性嘅嚇。咁佢咧就係喺一個熱嘅地方嚇，熱嘅焗嘅房間咧，佢就會咳出嚟嘅。咁同埋咳起嚟咧都係一種爆炸性，我叫 paroxysmal， 即係真係好犀利。咁咳一輪咁樣咳嘅，唔係一聲一聲咁樣咳嘅。時間咧6點到7點朝頭早，或者咧就係晚間咧11點30分，即係近挨晚嗰陣時會出現嘅。咁總之焗嘅房間咧，佢就會咳。咁通常呢種咳咧又短又成嘅，咁即係好短嘅嚇。咁咳一輪之後咧，咁可能嬲尾先有啲痰就出到嚟啦。咁但係個聲音咧都係好短好快咁嚟到咳。熱嘅地方、熱嘅環境咧就唔好。咁咧凍嘅空氣咧、凍嘅飲品咧、凍嘅食物咧好舒服㗎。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即係喺同類療法嘅喺嗰個辨證嘅考慮咧，係好怪異嘅嚇。呢個一般人都會唔同嘅咁。好啦，另外一隻咧就 Kali Carbonicum Potassium Carbonate，Kali Kali 啦 ，Carbonicum Carbonicum，Kali Carbonicum 即係叫 Potassium Carbonate。咁係啲咩？碳酸鉀碳酸鉀。咁碳酸鉀嗰個症型咧好得意嘅。即係咳都係咁乾啊，撩下啊咁樣，或者咧可能有啲痰咳可能支氣管炎咳，但係咧佢有時間嘅，佢咳咧通常咧係凌晨咧夜晚黑2點到4點之間係咳得最犀利，或者咧係朝頭早嗰段時間係咳得最犀利嘅。咁同埋咧呢種型都咳咧，都覺得有啲喉嚨定有啲嘢攣下啦。咁同埋咧係夜晚黑咧就瞓低一瞓低就會咳，或者咧係夜晚黑。呢嗰段時間就會咳出嚟嘅。咁當然啦，你瞓低會咳，咁你通常咧你會點咧？你要坐起身，坐到直晒或者向前傾，咁咧呢種就會舒服啲嘅嚇。咁 Kali Carb 咧就係呢種咁樣嘅時間係好緊要嘅嚇。咁同埋個人咧就會坐直咁樣嘅。好啦，另外一種嘅療劑咧係 Pulsatilla 啦。Pulsatilla 咧大家都聽得好多啦。Pulsatilla 咧係白頭翁咁白頭翁嘅咳咧，通常咧可能同傷風之後啦，或者敏感之後啦。咁通常咧白頭翁嘅咳咧，通常係有痰嘅。咁毒痰咧可能有啲綠咁樣嘅痰嘅。咁
通常時間咧係夜晚黑黃昏之後或者夜晚黑喺張床嗰度咧就會容易即係會嚴重啲嘅。咁Pulsatilla 咧白頭翁嘅症型咧，佢係中意咧係新鮮空氣嘅。尤其是咳得辛苦嗰時候咧，佢就可能咧喺出邊咧喺戶外空氣咧，慢慢地漫步行下咧就會舒服啲嘅。咁同埋咧瞓覺咧就將即係個枕頭要托起啊咁。咁白頭翁咧好多時候咧係適於啲細路仔，有即係有時好黐身嘅細路仔病嗰時候咧好黐住媽咪啊。咁呢種咁樣嘅症型啦嚇，咁係 Pulsatilla 嘅症型嚟嘅。好啦，跟住同大家講咧就係叫做輪啦。Phosphorus 啦嚇 ，phosphorus 嘅型嘅人咧，呢種型嘅咳咧，好多時候咧，乜嘢咳都好咧，好快咧變下咧就入到肺，變成嚴重嘅肺炎嘅。咁我前一排咧，我公司有個同事啦，咁佢有個仔，啱啱入咗香港大學讀書。咁你知道咧，原來咧而家大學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嗰啲 club 嗰啲活動嘅。咁啊晚咧就成日要開會。咁開會到佢咧。直情個人咧就係病倒起嚟，咁啊咳得好嚴重，咁咧咳到咧直情咧，我睇，因為我認識呢個同事嘅小朋友啦，佢個人係好高好瘦，修長嘅，咁呢個型咧係輪型嘅人嚟嘅，好肯定一個輪型嘅細蚊仔嚟嘅，佢都唔係細蚊仔啦，大學生嚟噶啦嚇。咁我就話咧，我哋快脆俾個輪佢食啦，如果唔係咧，佢好快變肺炎啊。其實佢已經發咗燒噶啦，考試都考唔到噶啦，咁咧就臨考試咧就病到咁啊咳又發燒又成。咁我聽咧，我覺得你呢個係輪型嘅 case 嚟嘅，咁我就叫佢咧就即係攞輪啦30支拎翻屋企咧，咁第二日咧佢話即刻翻學啦，好快。醫生呢個可能啱我。好快喎！你係高瘦，Patrick 高長瘦。咁輪型嘅人咧，中食冰水嚇，平時中意飲凍嘢嘅人嚟嘅，咁都係咧係黃昏咧同埋 twilight 呢個時候比較咳容易出現嘅。好啦，快再咧 Rheumix Rheumix crispus 嗰種咳咧，就成日有啲嘢撩下嘅。嗰啲人咧，你同佢傾下偈咧，佢就有啲凍空氣入咗去之後咧，佢一撩就咳，一撩就咳。呢都係一個好細嘅療劑嚟㗎嚇。咁呢種型嘅咳咧，都幾常見㗎嚇。總之係不停咁樣撩下咁樣咳。咁佢咳嗰時候咧，佢就唔講得嘢嘅，亦都唔能夠有凍空氣入嗰個喉嚨嘅。好多時候你發現咧，佢會攞個頸巾咧係包住我，或者個領咧係包住嘅。佢唔中意暴露，因為一凍親條頸咧就會出現啲問題啦。OK。咁好啦，咁其實咧嗰個咳嗰個療劑其實係好多嘅，咁我哋都係好需要咧，係即係要好仔細咧，係辨證先至去揾得到嘅。咁當然啦，如果大家真係遇到咳啊，試過晒我哋好多啲其他嘅草藥啊、飲食方法啦，或者戒埋口啦，係咪細蚊仔啦，好多時候咧都係一個食物敏感咧。如果都唔掂嘅時候咧，咁就唔緊要啦。我哋會用同類療法咧，係幫你辨證施治嘅，比較安全。係啊，真係好多謝袁醫生嘅分享啊，好豐富嘅資料啊。咁啊，節目時間又差唔多啦。咁如果聽眾朋友你有問題嘅話咧，歡迎你直接咧email 俾袁醫生嘅喎。咁啊，你可以 email 去 doctoryun@sourceradio.com 啦 dr.yuan@sourceewadio.com 或者你可以直接 po 上我哋嘅原網台討論區㗎。咁好啦，咁祝大家咧有個開心嘅週末啦。咁我哋同大家講拜拜啦，拜拜，下次見，拜拜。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於1987年，率先將自然療法、同類療法同埋碗腸水療引進香港。我哋提供各項整全性治療方式，排除體內毒素，增強自身免疫系統，一切盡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電話25773798，網址3w.naturalhealing.com.hk。